而家咧就抽咗4隻煙出嚟啦。而家咧就我會嘗試用一副啤牌去模擬MMW 呢部 lift 嘅詭秘之處嘅喎。咁咧你就記住啦，最底嗰隻咧就係一隻階磚煙，而最頂嗰隻咧就係一隻葵扇煙啊嘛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會用呢幾隻牌去形象下佢啦。咁咧擺翻4隻牌出嚟先。好啦，呢部 lift 奇怪之處咧，就係咧，當你咧喺最底嗰陣入去最底嗰陣搭呢個時候咧，佢好快喺迅速之間咧，你就可以無啦啦咧，未閂埋啲門咧，你就可以去到8樓咯喎，呢個就係奇怪之處。哇！之後咧，當你又入翻啲門咧，想撳翻個閂門掣之後咧，你都未撳閂門掣咧，佢就會落翻去地下咯。之後奇怪之處，當你喺4樓入去咧，佢好快咧。喺呢個迅雷不及掩耳之間咧，你就可以上翻去8樓咯。當你又想落翻去嘅時候咧，奇怪事發生啦！你咧又去唔到1樓，你又唔會喺頂樓喎，因為呢個 lift 咧已經係斷咗纜。知唔知叫斷纜？斷纜嘅時候係一部 lift 咧好高速跌落去㗎嘛。個情況就好似咁樣咧，跌咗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又唔喺最頂樓啦，亦都唔喺最底啦，因為咧你已經入咗去咯。哇！你又出咧就話